有車。係好熱啦，我想又落大雨淋喎。你啊想啊，冬天啊，邊有？佢而家喺度品嚐緊，慢慢辣出嚟。慢慢辣出嚟，但係真係微辣呢個。微辣，接受到嘅。好。因為其實佢都好驚啊。咁我講個小插曲俾你聽啊。其實好細個嗰陣時咧，我第一次去食湘菜啦，我唔知咩叫水煮呢兩個字。咁我入到去咧，我就諗住揾啲唔辣嘅嘢。咁我嗰陣時咧，我又唔識睇菜單，嗰啲圖片啊，定係我怕醜唔記得問人攞。咁我見到水煮嗰兩個字咧，即係個牆壁上面字咧，即係個牆壁上面寫住水煮，我就即刻同我啲 friend 講，不如我嗌水煮啦，水煮即係唔辣啦，係咪啊？原來水煮咧，其實大個咗知啦，係辣油煮出嚟嘅。呢度咧個裝修好得意，睇下。平時好多人咧就好難影㗎啦。我哋今日嗌咗呢一個回鍋肉啦，同埋呢一個無血旺肉。哇！你睇下佢哋個對比，嚇親我啊！唔怪我老公話：喂，嗌住先啊！如果唔係好大碟啊，真係好大盤啊！呢個，哇！真係嚇親我。好，有啲咩咧？有魷魚啦，有雞血啦，有牛嗰啲叫咩？我都唔知嗰啲叫咩。牛肚啦，係啦，好多辣椒嘅。咁我哋嗌咗微辣嘅，食啊！好啦，咁頭先食完啦。覺得係有麻辣嘅味，但係唔會勁辣啦。咁即係辣都係一剎那嘅啫。可能我嗌咗微辣咁樣嘅，好入口。咁但係咧都要嗌啲飯啊，或者係嗌啲米粉晾下胃先。如果唔係，我驚揦到個腸胃。咁雖然我都有帶整腸丸，同埋湘菜其實好普通嘅，只不過我係少食啦。咁而家開始食啦。咁咧頭先我冇撳掣，而家影多次啊！呢一個新年前食真係好正，因為呢個八寶盤啊，咩都有，豬血啊，跟住咧豬腸，因為頭先唔知嘛，而家知魷魚，跟住仲有冇肚包羅萬有，即係呢盤菜咁樣。我覺得比酸菜魚更嘢味㗎。呢一個係咩嚟㗎？豆乾，豆乾，好大碟喎，超級大碟！你睇我嗌咗3樣嘢，我點食啊？其實點解會嚟咧？就係因為平時佢都比較多人少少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有機會咧，就覺得都冇咁多人啦。咁趁空檔嘅時候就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咁試下特色嘅嘢啦。係啊，咁啊，今日其實係情人節啊，辣辣啦，開心下啦，嗰個辣辣嘅情人節。我咧回鍋肉咧就佢煎得好香脆，同埋切得好薄，但係又有咬口，所以好值得一食。咁啊，我當然真係會撈飯。咁啊，嚟國內食嘢最開心嘅地方係咩咧？佢啲嘢會鮮啦，大盤大碟，同埋係熱辣辣咁上嘅。嗱，呢個豆乾，佢都仲出緊煙啊！咁菜咧當然都好翠綠同埋好大棵嘅。辣到有飽到要行，呢個就係鳳凰新年嘅人。係啊，靜英英嘅條街。辣到嘅人我嫌扭車。我想有落大雨淋喎。你啊想啊，冬天啊，邊有？帶住你。個人咧打麻雀樣嗰啲咧，身心靈整飯樣，就好似咧。係啊，啲人食麻辣咧，仲要咁可樂。仲要抹可樂喎。揸一陣。你而家睇到我啲毛孔係發大緊、熱緊、噴緊火嘅。咁呢間雅朵酒店咧就不過不失啦。咁我見好多朋友都會入住雅朵酒店，因為佢都會有一定嘅水平嘅。咁但係咧就個早餐就真係差啦。佢話7點鐘開始，我落到去10點鐘咧就冇乜嘢食啦。
同埋啲食物都好似唔係好新鮮，咁所以我都冇影到。我食咗幾隻蛋咧，咁我就翻嚟啊嘛。其實我唔食其他嘢啦，係啊，啲味嘢同賣相都唔想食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我台面上面係會有咖啡，咁佢唯一嘅好處，因為咧呢一度咧係好近好多外賣嘅鋪頭，咁所以咧如果咧車手咧其實嚟到咧都係20至30分鐘左右，兼且勁快，因為咧佢哋啲職員好有效率啦，塞落嗰個嘅機器人嗰度咧好快已經送到。其實我嗌親啲嘢都半個鐘，其實24分鐘已經到咗。咁呢個係唯一嘅好處。咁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咧你唔會怕悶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話咧，佢就話深夜粥到，有得食粥嘅，有宵夜嘅，咁啊有呢一啲24小時嘅 gym 房，但我都冇落去啦。早餐我先講咗冇食嘅，咁呢一啲嘅嘢啦係 OK 啦，我覺得係啦，咁所以都 OK 嘅，即係起碼服務係有保證咁樣啦。比起早餐，我覺得 Holiday Inn 就好好多嘅。雖然都係冇乜嘢食，但係賣相啦、供應量啦、甚至乎係嗰個嘅質素啊，我覺得係中規中矩。但係呢一度就真係差咯，我覺得。朋友提到羅湖店嘅阿朵咧，都係好細同埋好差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東莞啊，升咗佢地方大，咁所以 OK 嘅。因為我哋新春期間咧就因為新春之前啦，即係年29之前年28啦，咁都好多食肆都閂咗，係意料之內嘅。咁但係都有啲店主咧都會照開俾你咁樣，有新年嘅餐牌，咁都 OK 啦。商場基本上都係食肆啊或者鋪頭都係照開，咁只不過係可能嗰條食街就好多人翻去團年，所以冇開，咁都 OK 嘅。咁你可以嗌外賣咯，咁啊都唔會話即係以前去新年啦，喺台灣乜都閂晒咁，可能而家年代亦都唔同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 OK 啦，講住咁多先啦。好。係啊，咁都講啦，因為琴日咧就冇乜選擇，咁就諗住去翻牛場餐廳嗰度食火鍋，但係咧因為咧人哋都係要趕住翻去新年，我覺得係啱嘅，咁係我唔啱啫，咁所以我哋咧就係好意外咁去揾到一個川菜嚟食。我叫佢微辣都其實都好難，辣到我頭皮都好似火滾啊！我甚至乎我老公影我崩壞嘅樣，因為我已經係冇晒儀態啦，我覺得好熱啦，我想佢落場大雨淋我啊，有啲大風吹我啊，甚至乎我好擔心自己會肚屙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堅辣。我平時食得好辣㗎，係啊，我喺香港可以我啲朋友都話我食到中辣至大辣都得嘅。咁但係琴日個微辣我都係真係由皮膚啊、骨頭啊，好誇張，總之係辣，我都係唔識點講。咁所以我琴日都宵夜都唔敢嗌嘅，係啊。跟住我就同我老公講：你唔好打滴滴啦，我哋行翻去啦。咁佢就講緊，即係我唔記得咗幾耐啊，好超幾多公里我唔記得咗。2.6公里，咁啊行咗大概半個鐘頭啦。咁但係其實長度同埋時間係冇問題，因為以前都或者平時都行開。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
如果你喺國內咧，其實佢唔預你哋去行路，佢哋預你咧係用佢哋嘅奶瓶車多啲，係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哋去咗電瓶車 ，sorry， 我唔知嗰啲 terms。咁咧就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好多路都係唔通嘅，冇神神咧會有個欄杆截住你啦，冇神神咧就會起咗埲牆仔。咁你行下就行唔到，你要爬跨欄跨江咁樣，你先至行到。如果唔係，你就褪翻後咁樣。咁有剎那我都諗住行翻成2條街，叫我老公帶一等我，因為我肥啊嘛，我又笨手笨腳啦。咁後尾我老公都幫到我，後面都有啲人話想幫我，因為我卡住咗喺個欄杆度。跟住我啲筋好硬咯，跟住都 OK 啦，上船我都係後悔。咁以後我都係打滴滴或者係有得坐嗰啲所謂頭先講嗰個嗰乜車啦，咁我就會照坐咯，我唔行啦。我喺國內我唔會行嘅，係啊。可能呢一度就係工業區啦，咁所以佢啲規劃就係咁，係咯。咁呢一個係文化差異咯。除咗食物好熱之外，行路就唔建議。咁呢一啲嘅文化差異，再今日我去磅咧，嗰個電磅咧係公斤啊！我以為自己瘦咗，但係原來肥咗，因為我真係肥咗。咁所以都呢啲係一啲嘅文化差異咯。到呢度係呢啲嘅斤嚟嘅，係啦。咁我都以為自己瘦咗。啊，老公又瘦咗10幾磅啦！唔係啊，唔該你乘翻1.3啊。係因為筋嚟嘅。你哋咧 like and subscribe， 咁多咗好多 subscriber 啦，雖然都係2位數字，咁多謝你哋都有睇我嘅 YouTube 啦，咁係今年真係開展咗個旅程嘅，一路返工一路湊仔，又開展個旅程去揾下自我啦，係啦，咁可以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啊，提升返啊，呢啲嘢都係好嘅，去揾呢個世間嘅美好，去 treasure 每一樣嘅事物啦，去活在當下，咁所以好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